咁一開始會有嘅展品就係動物，即係佢一大堆係非洲上面嘅動物，我唔知有咩關係。咁但係就佢有好多唔同大型嘅動物嘅標本啦。跟住我想講咧，某種嘅鹿咧係比獅子啦，比獅子更大。匹敵呢個大笨象咯，我唔知係咪真係咁大隻咯，但係真係好大隻咯佢哋。跟住咧呢度咧就係澳洲原住人咧，佢哋即係用嚟打獵啊嗰啲嘅矛啦，用嚟比試嗰啲矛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你會見到好特別嘅係佢哋嗰啲嘅外形咧，其實好似打芒坑咁樣嘅，佢啲矛係好特別咯，有唔同形狀、唔同嘅 shape。成個展館其實裏面咧，佢哋主要嘅主題咧就係講緊即係澳洲原住人嗰啲嘅生活啦。咁可以見到有佢哋嘅出去打獵嘅樹。咁今日咧，我咧就要去帶俾大家睇下咧，我而家亞德萊德裏面咧有一個博物館嘅。咁我哋咧就入去睇下亞德萊德裏面嘅博物館有咩特別啦。大分別嘅，咁亦都有展示咗好多唔同類型嘅畫啊，即係佢哋民族風格嘅嗰種特色嘅展品啊，等等石器啊等等嘅東西，咁好多嘢都係即係佢哋原住人澳洲一啲好古代嘅一啲文化上嘅物品咯。嘅即係一啲佢哋澳洲土著嘅地方啲唔同嘅歷史東西啊，即係點樣捕魚啊等等嘅東西，咁會俾大家睇下。咁展覽裏面咧就有佢哋即係類似石器時代嗰段時間啦，佢哋點樣用石頭去即係做唔同嘅工具啊等等嘅東西。好啦，咁我哋而家上去上一層睇下究竟有啲乜嘢特別啦。最令我着迷嘅嘢就係佢哋古代嗰陣時嘅文字同埋嗰種圖形去表達咧，我覺得好特別啊，即係好難去理解。咁啊，呢樣嘢大家都好熟悉啦，一睇都知係啲咩㗎啦。呢仲有好多款啦。咁呢度咧，大家可以估下究竟係啲咩嘅？有唔同款式、唔同樣、唔同大細、唔同形狀嘅，係咪咩嚟嘅咧？咁啊，而家你哋睇緊嘅嘢咧，就應該係佢哋即係原住人佢哋象徵式嘅東西，即係地位啊等等嘅證明，
即係面具啊、頭顱啊等等嘅東西都係好特別嘅，即係有啲 creepy， 但係就我覺得即係一種文化特色啦。跟住之後，你哋會見到好多唔同類嘅佢哋民族裏面嘅嘢，例如都係又係馬啦，跟住之後佢哋住嘅地方啦，跟住佢哋嗰架好古老歷史嘅一架船啦，但我唔知點解佢哋坐上去係唔會沉啦，係啦，跟住之後亦都佢哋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形狀、圖形、樣嘅面具等等嘅東西，咁都全部嘢都好特別，完全都係我喺香港係好少接觸嘅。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啦。咁其實我呢排啦都好即係好得閒啦，咁冇乜特別嘅嘢做，咁啊好難影到好多特別嘅嘢俾大家睇。咁啊，希望之後再有多啲機會可以影多啲特別嘅嘢啦。咁啊，即係抱住期望嘅心態吧。好啦，再見。